咁我就今日咧頭嗰半節嘅時間咧，揀咗兩份咧就文獻啦。咁呢兩份文獻咧都幾有代表性㗎嚇。咁第一份文獻咧就係你會見到就係嘗試去理解嚇，即係 whole school approach 咧喺幫學生嚟社交啊或者情緒發展上邊咧，其實嗰個嘅即係成效喺邊度嘅？嗱，我逢親見到成效咧，我就最想睇啊，係咪？因為與其你係講到 whole school approach 咁威猛，咁其實有冇成效咧？咁樣嚇。嗱，有冇成效咧？係後話，但係喺呢篇文章裏邊咧，你見到咧，即係兩個好重要嘅地方。第一個重要嘅地方咧，就係話咧，凡係 whole school approach 咧，都唔可以憑空嘅，即係話我唔會淨係講乜嘢叫 whole school approach，一定要有一個 anchor， 即係話咧，我哋要扣住一樣嘢去講嘅。例如我話 STEM 咁樣樣係咪 ？STEM 點樣 whole school approach 進行咧？又或者係抗疫啊，係嘛？我哋點樣去 whole school approach 咁進行咧？甚至我哋話啊，例如我哋成間學校食橙，我哋點樣 whole school approach 進行咧？你見到係有一個 anchor 嘅，好多時候 whole school approach 一個 anchor 咧，就係我哋話 psychological well-being 係嘛？一個即係細路仔佢嘅成長，一個細路仔嘅心理嘅健康喺一間學校裏邊，其實係點樣去栽培佢，點樣去令到佢有即係好啲嘅社交技巧啊，有好啲嘅心理健康咧，好多時候都會楞住咧 whole school approach。所以你見到呢一個 anchor 就去 anchor 咗一個 social emotional development 啦嚇，你咁呢個我哋遲啲講，我哋後話嚟嘅。但係喺呢篇文章裏邊咧，我最中意就係睇 table 噶啦。你見到呢個 table， 你見到呢個 table 之後咧，你就會發覺啊，人世間即係嗰啲研究啊，嗰啲教授啊，真係非常之偉大嚇。點解咧？哇！你睇下幾多 terminologies。你發覺你睇下嚟 whole school 啊，嗱嚟假設啦，嚟 whole school 你抄翻嘅時候，哇原來有 climate 啦、socio-ecological 啦、multi-component 啦、school base 啦、school wide 啦、school environment 啦、multi-year 啦、school community 啦、multi-level 啦、system wide 啦，係嘛 ？multi-model 啦、environmental 啦、multi-dimensional 係咪？已經好過咩啊？所謂 psychological well-being 㗎啦，你見到隔離啦 well-being 仲好過係咪先？所以我哋唔好理佢啦嚇。咁呢啲留翻係 Helen Schucz 自己搞啦。咁你會見到就係話，如果喺 whole school approach 裏邊，你可以諗下就係我哋可以用唔同嘅 definitions 或者名相去表達乜嘢？去表達成村人喺間學校裏邊去幫一啲細路仔成長。咁你見到呢一個叫做即係咩海量式嘅即係 definitions 係嘛？即係如果嚟我哋話啊，即係一個人係啊靚女係嘛？即係美女咁樣樣，或者係pretty 或者係港女或者七師傅都好啦。即係其實你可能講緊同一樣嘢嘅。咁所以你就會發覺其實喺咁多嘅情況底下咧，其實我哋就要好小心啊嚇！即係我哋要知道其實原來喺文獻或者做研究裏邊，大家用緊唔同嘅即係詞彙去代表唔同嘅即係學校嘅唔同嘅層次嘅人去幫學生嘅成長。咁呢個已經係一個非常之複雜嘅情況嚟㗎啦。咁呢個係第一步，但係第二步咧，我今日咧想介紹咧就係2021年尾新鮮出爐嚇，喺英國咧就我哋話 Department of Education 啦所出嘅。咁就佢呢一個咧係一個即係政策嘅文獻嚟㗎嚇，咁就因為佢最新啦嚇，喺目前嚟講嚇，即係以一個叫做比較 comprehensive 嘅 review 嚟講，呢個叫做最新啦嚇。咁最新嘅意思咧就係話咧就係你見到啦，佢都係 anchor 咗啲咩咧？就係 well-being 係咪？同埋 mental health 嘅，因為呢個真係唔死得人㗎啦，因為呢個多數都係咁樣 anchor 㗎啦。咁當然 IE 啦 ，inclusive education 都可以係其中一個 anchor 嚟嘅。不過你就會發覺，無論咩 anchor 都好啦，都會 base on 咧 whole school approach 裏邊咧8個嘅 principle 嘅。咁但係未講呢8個 principle 之前咧，就係我哋會問一個問題：點解要有 whole school approach？ 點解？就係因為喺學校裏邊，如果你見到呢個報告嘅時候，你攤開頭嗰幾版，你就見到呢幅圖嘅時候咧，你就會覺得圖咧係表達咗一啲震撼力嘅。佢就話一個30個人嘅班房嘅學生嘅裏邊，係嘛？即係30個學生嘅班房裏邊，你會見到咧就係話喺文獻話俾你知咧，有一個嚇，即係可能係即係屋企人離世，係咪？有4個係嘛係活喺單親家庭裏邊嘅嚇。然後咧有5個咧係有 mental health 嘅 issue 嘅嚇，然後咧有5個咧就係有即係絕對嘅貧窮嘅，即係非常之貧窮啦嚇。咁然後有7個咧就係有自己 self harm 嘅，即係戒手又好，即係冚個頭埋牆又好，咩都好啦。有11個咧係曾經歷過咧係 bully 嘅，被 bully 嘅。
你可以想像喺咁樣嘅情況底下，即係話俾你聽咩咧？就係話我哋係冇辦法喺學校嘅情景裏邊，我哋係冇辦法去逃避唔去 support 呢啲學生，係咪？因為其實你可以想像人數咁多，係咪 ？Even 你當係一個30幾人嘅一個即係呢個 micro 嘅即係一個環境裏邊嚟講啦，係咪？人數咁多，覆蓋率又咁多嘅時候，咁你會發覺咧，咁樣嘅情況底下係需要勞動到成間學校嘅動員，去幫助呢啲學生去過渡佢哋人生短暫或者長期嘅嗰一個困難，令到佢可以相對地可以成長得好啲嘅。咁所以你會見到 Homeschool Approach 本身嗰個嘅即係理念，就係因為其實即係人生10常8九都係困難嚟嘅嚇 ，even 個細路仔面對緊嘅嘢都係困難嚟。咁所以變咗就係 Homeschool Approach 咧，就要用動員晒所有嘅人咧去幫助佢哋咯。咁而喺呢度嘅狀況裏邊咧，你就會發覺咧就係話我覺得呢個嗱，如果你抄 Homeschool Approach 啊，有啲咩 principle 啊，有啲咩 paradigm 咧，其實係好多嘅嚇，多到你唔信嘅。大家個概念都即係好多種可能性嘅，我就揀其中一種啦，當拋磚引玉俾大家去思考嘅啫嚇。咁即係我唔係當佢係即係神明嘅嘢，唔係啦嚇。咁但係你會見到佢係即係 in a sense 啦，佢有少少即係概念喺度嚇。咁佢就話咧，就係喺 Homeschool Approach 裏邊咧，我哋係要有即係8個嘅 components 嘅嚇。但係你見到8個 components 咧，其實咧就係其實你發覺中間一個啦，就外圍有7個嚇。中間嗰個就係成個嘅 leadership 同埋 management 啦，係嘛？即係話例如學校校長啊，或者係管理層係咪？佢帶住成間學校嘅方向嘅 ，OK。咁然後帶住佢個方向嘅時候，你會見到佢帶住啲乜嘢嘅方向咧咁樣樣。咁當然啦，管理層亦都可能包括就係校監啊，係嘛？即係校務嘅即係監理會啊等等啦嚇。或者係如果係教會學校嘅時候，可能教會嘅教育部啊，可能都涉及落去啦。咁然後喺呢個嘅即係喺呢個 leadership 底下，佢要 consider 嘅 factor 係啲乜嘢咧？如果一個比較完整嘅 Homeschool Approach 嘅時候，咁你就會發覺佢要 consider 嘅就係話啊，例如假設即係學校嘅第一個係嘛，學校嘅氛圍同埋即係呈現嘅價值觀啊，係嘛？學校嘅氛圍同埋呈現嘅價值觀，你會覺得哇，即係好虛泛啫，係嘛？即係都唔知講乜。其實我想話俾你知啊，你去到一間學校門口睇佢哋嘅 banner，OK，你就知㗎啦。有冇見過？有冇見過啲學校？例如學校門口話 Abby，你間學校有冇 banner？好似冇喎，冇，因為你間學校埲牆太高，係咪？唔識掛唔到 banner。咁但係假設啦，即係如果你見到好香港好多學校掛 banner 嘅，例如我揾咗兩個嗱，我揾咗兩個啦。如果係你教嗰間學校，即係有雷同啦，實屬即係真係咁巧啦嚇。咁但係你會見到就係啲學校，例如佢會掛啲咩 banner 出嚟咧？掛啲即係 promote 緊一啲乜嘢嘅信息俾你知咧，係嘛？佢俾你嗰種感覺係啲乜嘢咧？佢想話俾你知佢嘅學生係點啊？佢呢間學校係點啊？佢想話俾你知，我想啲學生知道自己間學校係點啊？咁其實你要發覺呢個係乜嘢？呢個就係佢想俾間學校睇到嗰種嘅價值觀嚟㗎嘛，係咪？咁如果我哋根據崔校長係嘛，我哋話啊，我哋全間學校都要食橙嘅。咁我哋咪要掛個 banner 出嚟咯，係咪？就係全間學校都食橙咯，係嘛？即係抵抗，即係增加我哋維他命，係咪維他命 C 啊？增加維他命 C 咯。咁其實你要發覺呢個咪就係佢本身嗰個 value 仔啦，係嘛？咁然後你會見到第二個就係話，即係 curriculum 啦，就係話究竟學校嘅課程裏邊有冇 integrate 到我哋所謂嚟情意嘅教育啊？係嘛？有冇 integrate 到所謂我哋可能係解難啊？係嘛？面對困難嘅一啲嘅 issue 就喺裏邊啦。一陣間我哋都有少少例子嘅。咁又第三樣嘢就係話喺學校裏邊啊，即係例如學生嘅意見嚇，有冇參考到咧？如果某一啲嘅政策出現嘅時候咁樣樣。咁如果你話我哋話SEN 嘅學生係嘛？咁如果例如一個坐緊輪椅嘅學生係嘛？即係佢係需要即係坐輪椅嘅係咪？咁如果例如假設學校咧，其實咧大部分都有斜台啦，咁但係去某一啲位咧，其實原來佢去唔到嘅嚇，去某一啲位佢去唔到嘅。例如假設啦，好簡單啫。例如學校嘅 backstage 後台，例如一個即係坐輪椅嘅學生，佢參與一個即係話劇嘅比賽，係咪？其實佢係上唔到個斜台嘅。
即係佢因為嗰個冇斜台嘛，係嘛，係有幾級嘅樓梯嘛，咁佢咪參與唔到咯。咁其實佢可能佢會 voice out，例如我想參加一個話劇比賽，咁但係我參與唔到啊，因為嗰度係冇一個咁樣嘅即係地方俾我參與落去。咁呢個就係佢哋嘅 voice 啦。staff 嘅 development 啦，大家好明白啦嚇。然後就話啊，例如 identify 嗰個即係 impact 啦，即係話例如假設如果間學校好多 bullying 嘅，係咪？咁我哋會唔會做一啲 program 係一啲我哋所謂即係見證友善嚇，即係 friendship 嘅即係 development 嘅嘢咧咁樣樣。咁然後嗰個即係個效果係點樣樣咧？咁我哋就去問，例如假設學校想硬推係嘛，即係建立友誼咁樣。咁但係友誼係咪可以揀嚟嘅咧？唔係噶嘛，係咪？即係例如我要同阿 Thomas 曬做好朋友咁樣嚇，咁冇得話我要就好朋友咁啊，因為呢個係一個互相嘛。咁所以可能就係話啊咁樣去硬推下，即係我哋大家成為好 buddy 咁樣，咁其實係可能唔 work 噶嘛，係嘛？咁我哋就要諗下究竟呢一樣嘢係即係可唔可能發生，係嘛？咁 parents 咧 carers 嘅參與啦，然後就話究竟有冇一啲即係外在嘅專業嘅人士？係嘛？即係喺我哋嘅學校裏邊，即係幫手啦，嚇，或者係我哋嘅學校裏邊啊，例如精神科醫生係咪？或者係心理學家，或者語言治療師喺當中嘅幫手啦，咁樣樣。咁如果你睇翻成個嘅即係嘅 picture 嘅時候咧，咁其實相對地咧，我就覺得係完整嘅呢一個 principle，呢個8個 principle 係即係完整嘅。嗱，我哋嘗試，因為頭先咁樣講咧，就好似好開飯咁嘛。我哋嘗試用食橙嗰樣嘢嚟睇啊。咁你就會覺得有啲搞笑啦，即係例如食橙咁樣嚟 curriculum， 係咪？咁你就會開始覺得有啲問題㗎啦，係嘛？即係因為如果我哋話點樣嚟喺我哋課程裏邊係咪向學生介紹一下食橙嘅好處 ？OK， 咁邊一科做咧？邊一科做嚇？咁英文科肯定唔會睬你，中文科唔會睬你，咁可能家政科咯，可能係即係常識科咯，係嘛？咁你會見到就唔會所有科啦。喺咁樣嘅情況底下，就係唔會所有科都會參與你呢一個 part 嘅即係嘅運作。咁如果唔係所有科嘅話，算唔算係 whole school approach 咧？咁我哋就會思考呢個問題啦，係咪？因為有啲科會覺得我自己唔適合嘅喎，係嘛？例如 music 嗰科點樣參與全校兩個橙呢一個 campaign 咧？係咪？即係你唔通作首歌咩？係咪？其實對你嚟講係冇乜意義嘅，係嘛？咁如果係咁嘅話，算唔算唔係 whole school approach 咧？我哋都會思考呢個問題嘅。另外就話 students voice 啦，係嘛？即係話例如假設學生唔係好想食橙嚇，佢食橙嘅意見係點樣樣啦嚇？例如 staff training 係咪？例如我哋話啊學生，即係例如對老師對食橙嘅好處要掌握到係嘛？佢鼓勵學生係咪 identify 嘅 need 或者 impact？你過咗3個月之後，啲學生食咗橙之後係唔係會我哋叫做相對地冇咁多病假，假設咁樣嚇，冇咁多病假，咁呢個可能係學校去評量嗰個嘅 impact 啊。嗱，喺學校評量嘅 impact 裏邊嚟講咧，係 whole school approach 裏邊最大嘅難題嚇。所以我哋做還做，但係點樣評量嗰個 whole school approach 係咪幫到你原本想幫嘅嘢咧？其實極難，極難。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 issues 嚟嘅。例如家長點樣幫，例如喺屋企食一個橙先咯，喺學校就食一個橙咯，咁大家分擔咗一個橙咯，係嘛？咁例如如果喺呢個位置 referral 啦，係咪？例如有啲學生食完橙之後，似乎都唔會有多咗抵抗力喎，咁會唔會我哋要揾營養師咧？咁樣假設啦。咁如果例如我哋話喺學校嘅即係價值觀嚟講咁樣嚇，即係可能係即係增強抵抗力係咪？咁就由食橙做起，咁就我哋有個口號啦，係嘛？加個 banner 啦。咁呢個你會見到就係成個嘅即係運作啦嚇。simplify 我講得好 simplify 咗，但係即係大家都好明白嗰個即係 complications 喺邊一度啦咁樣樣。OK 好啦，呢個源流先啦咁樣樣嚇。因為點解咧？其實whole school approach 咧。你如果你揾翻個 origin 嘅時候咧，其實你揾唔到嘅，即係邊鬼個講出嚟㗎？即係同埋即係你發覺係即係幾時開始多啲人講㗎？咁其實咧係即係眾說紛紜嘅嚇，即係個 development， 即係個呢個字嘅即係 development 咧，其實呢個詞彙咧嘅 development 其實係即係眾說紛紜嘅嚇。咁所以變咗就係即係我哋唯有嚇，即係揾一啲文獻，佢有描述到嗰個少少嘅歷史嘅進程。
咁我哋就將呢個少少嘅歷史嘅進程咧，就即係擺咗喺即係呢個嘅即係位置裏邊啦，咁樣樣嚇。咁就由英國開始嘅嚇，即係如果我哋話 whole school approach，即係喺個 guidance and counselling，嗱我用翻呢一個做一個 anchor 先啦嚇，即係我用 guidance and counselling 啦，咁啊好似啊呢啲嘅同學好似我可以再 revisit 過，咁其他同學就可能即係有一個新嘅即係嘅開始啦咁樣樣。我用 counselling guidance 做一個 anchor 先。咁如果例如我哋話 counselling guidance 係由點樣開始嘅咧咁樣樣？咁如果你睇翻個歷史嘅進程嘅時候，以前係冇所謂 whole school approach 呢件事嘅，冇呢件事嚇。咁但係有啲咩事咧？就係我哋所謂有 pastoral care 呢一樣嘢嚇。咁 pastoral care 我哋有啲時候例如關顧係嘛，或者係關懷係咪？咁當然啦，就係 pastoral care 本身，即係如果你再追溯早少少嘅歷史嘅時候，咁你可以想像就係以前喺大學裏邊啦，即係我講過以前係即係1000年前，因為大學可能有歷史，可能大約1000年度咯，可能都係即係大約1000年度。即係例如最初喺大學裏邊得3科嘅啫嘛，係咪 philosophy 係咪 theology 同埋即係 medicine， 即係醫科學生、哲學學生同埋神學生。神學生就出嚟嗰啲係神父啦或者牧師啦，佢哋要做嘅嘢就係 pastoral care 係咪？就係關顧係嘛，即係教會裏邊嘅弟兄姊妹。咁但係你會發覺 pastoral care 咧就唔係好 casual 咁去關顧你。哎呀，我關心你啊，或者我 text 你，我唔係咁樣關心你。你見到 pastoral care 本身嘅概念咧就係咩咧？係 structure。structure 嘅意思咧就係話咧係有規劃地、係有意識地嘅一啲嘅 planning 嚇，去關顧咧一啲嘅學生嘅咁樣嚇。咁所以你會發覺咧係即係 pastoral care 意思就係話我係好有諗法地嚇，即係我係有系統地咧去諗下點樣透過一啲 program 或者係啲 curriculum 去幫啲學生去 promote 佢哋嗰個所謂即係 personal and social development 嘅。開頭就係咁諗嘅啫，呢個就係本身個原意嚟嘅嚇。咁但係去到跟住將英國呢個概念咧掉到過去我哋所謂即係美國嘅時候咧，就將 pastoral care 咧就變成一個即係一個比較即係有深度少少嘅概念嚇，即係我哋所謂 comprehensive 嘅 concept。咁呢個 comprehensive 嘅 concept 就包括咗 guidance and counselling 啦，大家都即係冇乜懸念啦，係咪？因為我哋 FASGC 就係呢個名嚟㗎嘛，係咪？即係話輔導同埋諮商就包括咗喺個 pastoral care 裏邊。OK， 咁我哋唔好理 Geisler 先啦嚇。咁你會發覺就係咁樣嘅即係緣故咧，又翻去將個概念咧掉翻過去英國嘅時候，就我哋不如咁樣啦嚇。咁我哋咧就係即係都我哋跟翻美國啦，有個 guidance 呢個字嚇。咁然後 guidance 呢個字咧就要講明咧就係 planned process 啦，就係話其實我哋透過一啲喺學校裏邊好有規劃嘅即係過程係咪去 promote 啲咩咧？咁呢度我就覺得佢寫得幾好嘅嚇，去 promote 就係個 life opportunities 同埋咧 optimization 嗱，即係其實我哋會諗下有啲時候就係話原來成個即係規劃裏邊嚇，即係我哋點解要關顧個學生咧？即係唔係你為咗關顧而關顧啊嘛？我哋關顧個學生係為咗讓佢認識自己多啲，同埋讓佢明白咧生命上面咧其實係有好多嘅可能性。嗱，好多可能性嘅意思就係話咧，可能有好多 solutions 嘅嚇 to one problem 啦，假設嚇，或者係 optimization， 即係話其實你係可以唔係淨係單一嘅即係可能性嘅你嘅生命裏邊，咁亦都可能你嘅生命裏邊有可以充分到去利用你周圍嘅 supporting network 嘅咁樣樣嚇，咁呢個就好緊要啦。咁呢個顧名思義就係咩咧？就係 resilience 咯，係咪？咁即係話其實就係希望透過個 planned process 咧，令到呢啲學生咧係稍為多少少嘅即係一個即係 resilience 嘅。喺咁樣嘅 context 底下咧，係去進入咧準備我哋所謂咧即係 whole school approach 嘅。咁然後香港就借用咗呢一個概念，因為點解咧？香港永遠都係以前啦，都係可能我哋會睇翻英美嘅概念借翻過嚟。咁你會見到香港嘅概念咧，就將英國同埋美國兩個概念咧，就係二合為一啦，即係好似香港嘅奶茶咁樣，係咪？即係你 fusion 咗。咁二合為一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就係話學校就係一個 pastoral 嘅 system，OK，就係提供關顧嘅一個嘅系統嚟嚇，去即係去幫助呢啲學生咧
去即係發展佢自己嘅。咁你會見到呢個就係我哋本身嗰個少少嘅即係歷史嘅源流。然後啲人就問啦，如果係咁嘅話，我所謂 planned 嘅 program 係啲乜嘢咧？咁你就會發覺咧，所謂 planned program 咧就唔會離開3樣嘢啦。嗱，你見到呢啲就係你成日都會即係成日都會見到噶啦。第一樣嘢就係 remedial 係咪 preventive 同埋 developmental 啊嘛。咁即係話其實我哋本身呢啲 planned 嘅 pastoral care 咧就會有3部曲嘅嚇。remedial 即係已經乜嘢咧？已經就係已經炒咗啦，即係已經衰咗啦，係嘛？或者已經出咗問題啦嚇。咁我哋就去幫佢啦，係咪 ？preventive 就係話未出問題之前咧，我哋已經係準備啲預防工作啦。但係 developmental 係咩意思咧？就係如果喺中學裏邊由中1去到中6，其實中1同中6個學生嘅 needs 係好唔同嘅，係咪？佢哋成長嘅需要、佢哋社交嘅需要、情感上面嘅需要、學習嘅需要係好唔同嘅。咁所以你就會發覺係唔同嘅 level 嘅時候，佢哋嘅需要就好唔同啦。以生暗瘡為例啦，係咪？如果你生暗瘡，你生咗啦，咁咪 remedial 咯，你擠咗佢啦，係咪？咁但係如果你未生嘅，咁你就唔好食，你就唔好食炸雞啦，係嘛？咁呢個就係好簡單，你食啲翻啲清涼嘅嘢啦。咁 developmental 嘅意思就係乜嘢啊？即係話，即係例如去到崔教授呢個年紀，其實唔會點樣生暗瘡啊，唔係佢會生暗瘡嘅，仍然會生暗瘡嘅，係咪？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如果佢即係佢，我哋唔會太關心佢生唔生暗瘡啦嘛，因為佢生暗瘡嘅機會已經係過咗即係高峰期啦嘛，係咪？咁但係你會發覺有啲細路仔可能佢話佢隨時都可能生暗瘡，咁你要諗下啊，嗰個係會唔會 at risk 啲啦，同埋 high risk 啲啦？咁我哋就會諗下呢個係 developmental 嘅一個問題嚟。咁所以喺 pastoral care 裏邊個 planned嘅即係 programs，咁你就要需要就係話按住佢哋本身嗰個嘅即係發展嘅即係階梯啦，咁樣樣嚇。咁例如如果喺個 preventive guidance 裏邊嚟講啦嚇，即係舉少少例子啦。咁喺 preventive guidance 裏邊，我哋成日都會提到咧，就係話喺唔同嘅以中學階段嚟講啦嚇。咁你會發覺喺中學階段裏邊咧，我哋就會預計嚇學校要預計佢哋嘅學生會出現啲咩問題。所以 whole school approach 某程度嚟講咧，雖然我哋有一個 paradigm 去 follow，但係我哋都好 individualize 嘅，即係 school-based individualize， 好 school-based 嘅。咁例如可能嗰間學校其實可能係好多即係男女感情問題要處理嘅，好多 issues 嘅咁樣樣，係嘛？咁呢啲都係一啲 critical incidents 嚟嚇。咁所以變咗就係話啊，例如可能係即係以前喺我工作嘅學校係嘛，可能有一啲嘅未婚嘅懷孕係嘛，可能好多即係婚前性行為嘅處理咁樣樣嚇，同埋即係好多情感上面嘅問題嘅處理咁樣樣。咁呢啲我哋已經知道呢啲真係好容易舐嘢啊，好容易舐嘢嗰啲我哋咪要做啲 preventive 嘅嘢咯嚇。咁所以我以前有一段時間就專做性教育咯，係嘛？因為嗰時嗰個學校就係呢啲嘢，即係開啲飯啊嘛。咁你就要諗下，即係可能你嗰啲學生係即係開偏飯啦，係嘛？但係亦都可能就係話，例如有啲學校其實佢哋係好取得成績嘅，係咪？佢哋好取得成績嘅時候，可能乜嘢嘢都係眼前淨係得成績嘅啫，係嘛？咁嗰啲學生其實可能佢哋嗰個 stress level 就好大，佢對1分之差嘅嗰個承受嘅能力，佢都承受唔到。呢啲可能對佢哋嚟講就係一啲 critical incidents 啦。咁所以其實 preventive 嘅就好視乎咧，就係好 school base 啦。咁又或者係有啲學校其實係好睇重嗰個好睇重個生死教育嘅咁樣嚇。咁你就會見到，如果學校好睇重嗰個所謂嘅即係生死教育嘅時候，咁其實佢可能就會做一啲生死教育嘅即係工作喺裏邊咯嚇。咁變咗呢啲都係學校點樣睇嗰啲所謂即係 critical incidents 啦嚇。咁亦都可能有啲學校好睇重就係可能而家喺 pandemic 嘅期間啦，係嘛？即係貧窮嘅問題啦嚇。即係其實喺 pandemic 嘅期間，其實係即係貧窮或者係貧富懸殊嗰個情況係更加之加劇嘅嚇。咁所以其實會唔會呢啲都係可能係一啲 critical incidents 咧咁樣樣嚇？咁所以就係其實例如我哋話啊，例如我哋喺 SEN 裏邊做嘅，即係喺 pandemic 期間啦，即係早段時間嘅。咁我就同有一啲嘅即係NGO 合作啦嚇。咁我哋就揾咗即係幾百個家庭嚇。咁嗰幾百個家庭咧，佢哋都係低收入嘅家庭，喺 pandemic 嘅期間，大部分嘅時間都要上 Zoom 嘅課程咁樣樣嚇。咁其實你就會發覺，例如呢啲嘅家庭係嘛，即係可能佢哋嘅住嘅地方嚟4至5人家庭，佢哋住嘅地方嘅平均嘅尺數係120尺，OK？
咁然後佢哋嘅租金平均係5000至6000蚊嚇，我哋做咗啲 stats 5000至6000蚊咁樣樣。咁然後喺個 pandemic 嘅期間，其實佢哋遇到最大嘅難題係咩咧？嚇，即係可能你會話上網啦，可能你會話可能係即係個上網速度好慢啦，唔係呢啲嘢嚇。佢哋最大嘅問題係佢連一張少少嘅台都冇，呢個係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哋根本就冇錢去買一啲抗疫嘅物資咁樣樣等等。咁所以其實你就會發覺呢啲就係喺某一啲嘅情景裏邊係會即係發生，亦都係好現實嘅事情嚟嘅。咁呢啲咪就係一啲 critical incidents 咯。咁其實你會發覺都會屬於，如果學校係好有規劃地想擺喺嗰個嘅即係喺個 whole school approach 或者個 school 嘅 program 裏邊嘅，咁其實就係呢啲係老師嘅一啲嘅即係決定嚟嘅。OK。好啦，另外就有啲可能係即係conflict resolution 又好啦，即係 peer mediation 啦，即係話其實係做一啲處理 bullying 嘅嘢，都會規劃咗喺嗰個嘅即係 planned program 裏邊啦，咁樣樣啦，solution resolution 啦，咁樣啦 resolution 啦，咁樣啦，又或者係有啲情況底下啦，即係例如我哋做中學生啦，喺 developmental 裏邊係咪？咁可能中學生頭先提到啦，可能係好睇自己嘅 self image 嘅嚇，對自己嘅 self knowledge 係好睇嘅，或者係話自己嘅性格嘅塑造係咪？因為呢段時間就係講緊 self identity 啦。咁所以其實會唔會喺個 planned program 裏邊都會 consider 呢啲咁嘅 factor 咧？咁樣樣，咁你會見到呢啲都係講緊一啲嘅即係issues 嘅。咁但係個問題啦，講咗咁耐都未講 whole school approach，咁個源流係點樣嚟嘅咧？啲人就話哇，講咁多又 preventive 又 developmental 係咪？又會 remedial， 咁係即係話學生嘅全人發展都好緊要啦。一講到全人發展嘅時候，咁就會話啊，如果係咁，我哋成間學校點樣去令到呢一個學生，即係或者呢個學生係有一個相對地喺一個比較健康係咪，或者係即係比較即係安全嘅環境底下發展佢哋嘅全個人嘅即係各方面咧，咁樣樣。咁喺咁樣嘅情況底下咧，就開始有一個嘅元素出現啦。就係話，如果我哋要發展學生嘅全人發展嘅話咧，我哋就需要咧，即係如果係一個 whole person 嘅 development 嘅時候，我哋就需要一個 whole school 嘅 responsibility 去 develop 佢哋嘅 whole person。咁都係嘅，因為你會發覺其實你要建立一個學生嘅全人發展嘅時候，其實你根本就要涉及好多嘢，係咪？你就要成間學校總動員，係咪？去幫學生去諗下、規劃下。佢哋成個喺例如1 Form 1至 Form 6嘅時候係點樣去發展嘅？咁如果喺咁樣嘅情況底下，全間學校都有 responsibility 嘅時候，咁呢個咪衍生成一個咩咧？就係一個叫做所謂 whole school approach。所以由嗰個所謂 pastoral care 係咪去到 planned program，去到全人嘅發展，去到全人嘅即係全體嘅幫助嘅時候，你就會發覺咧，就開始 whole school approach 呢個字咧，係嘛？即係好似一啲嘅，即係好似即係露水咁啊，全部湧晒出嚟。咁所以其實你都可以想像就係話但係呢個都係可能係即係90年代末期即係先至衍生大量出現嘅一個嘅詞彙嚟。咁如果係咁嘅話，我哋基於呢一個嘅即係基於咧呢一個嘅等等嚇，咁咧基於咧呢一個嘅即係思路嘅時候咧，喺 whole school approach 裏邊就亦都有啲時候我哋叫 team approach 啦，就係話係所有嘅同事或者係唔同嘅喺學校裏邊即係負責呢間學校嘅人士咧，其實都要參與喺呢一個嘅學生嘅全人嘅發展裏邊。無論學校裏邊啦，或者係一啲專家都好啦，即係外來空過嚟學校裏邊嘅專家都好啦，都要即係參與其中。咁所以喺呢一個咁短嘅歷史裏邊咧，我哋就會睇到呢一個過程啦，即係由個 pastoral care 啦，係咪去到我哋知道 pastoral care 本身係一個系統呢個系統本身就係講緊學校嘅 program 啊、curriculum 啊，或者係活動啊，都係叫做咧刻意有心地安排。去建立咧學生嗰個嘅成長嘅，咁然後既然學生係要 whole person 嘅成長嘅話，我哋就有成間學校嘅 responsibility。
咁所以就會衍生一個嘅詞彙就叫 whole school approach。咁所以頭先係將 whole school approach anchor 咗喺 guidance， 但係同樣地適用地係 whole school approach 喺個 integrated education 裏邊，即係話咧幫特殊需要嘅學生。咁即係話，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咁我哋就點樣將呢一個咧，即係我哋咧作為一個即係運作咧咁樣樣嚇。嗱，咁我都睇過，即係香港有啲文獻嘅，咁其實真係好老實講嚇，即係 whole school approach 多數嘅文獻咧都係即係吹下水咁樣啦。即係我唔係話呢個文獻吹水啊，唔係咁講嚇，即係唔係即係只不過係即係好多時候大家都可能係做一啲可能係好簡單嘅即係可能係即係訪談，咁然後就問下啲老師啊 whole school approach 點樣啊咁樣啦。當然訪談咧好有意義啊，訪談係好有意義啊。咁因為我哋都會做訪談啊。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咧，例如你會見到就係話啊，例如喺 whole school approach 裏邊，老師點樣睇香港嘅 inclusive education 咧喺 whole school approach 咧咁樣樣。咁你會發覺咧，老師都係老生常談嘅，即係嗱訪談完之後嚇，佢哋點樣睇嘅咧？香港嘅老師其實佢哋都會話咧，就係話。佢哋會覺得 whole school approach 咧就係咧，大家有一個共識係嘛 ，common understanding 係咪？大家有一個共識嚇，去幫呢啲嘅細路仔。OK， 咁嗱呢個已經好闊㗎啦。咁然後咧，大家咧一齊 work together 嚇，大家一齊做係嘛，去幫呢啲細路仔咧去建立咧一個咩咧？就係 differentiate curriculum。因為喺 SEN 嘅學生裏邊嚟講，如果你收到 SEN 嘅學生裏邊嚟講咧。其實你嘅課程基本上佢大部分都係跟唔上啦，係咪 ？ASD 又好，係咪 ？ID 又好 ，ADHD 都好啦。其實係好多嘢咧，其實佢哋需要重新再設計個課程嘅。咁你會見到就係佢哋希望係嘛同心合意地去設計一啲嘅新嘅課程，兼有一個咧彈性嘅即係教學嘅方式咁樣樣。咁你會見到喺呢篇嘅文章裏邊咧，基本上咧係即係講嘅嘢，其實我哋都好容易明白嘅嚇。但係實踐起上嚟咧，其實就似乎咧係另外一件事啦，咁樣樣嚇。好，咁啊睇埋下頭先嚇。OK， 好啦，咁喺呢度咧就我哋做少少嘅即係使唔使 take break 㗎？其實有冇 break 㗎？